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貓廚房啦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平時我哋嘅屋企芫茜葱啊，一啲嘅配香料咧係點樣去儲存同埋更加方便使用嘅。咁首先咧，我今日咧就準備咗糖芹咁跟住咧就仲有葱啦、芫茜同埋韭菜嘅。咁韭菜就唔係時時有嘅，不過咁啱有就可以整啦。咁我咧就會將所有嘢切碎咗之後，就擺入一個盒。咁呢個盒裏面必須要有個隔水嘅，有個格嘅，咁就係方便使用啦，同埋嗰個保鮮度會好啲嘅。咁我哋將所有嘅食材咧洗乾淨，擎乾水，然之後咧我哋將佢切成細粒啦。咁然之後咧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就撈一撈佢，因為將所有嘢擺埋一齊啊嘛。咁每一次就好簡單，不一兩羹就可以食粉啊咁樣咯。咁我哋咧就將佢擺入個盒度，擺咗入個盒度之後咧，咁咧佢就可以保存1個禮拜之內嘅。咁唔需要擺冰格，擺普通嘅蔬菜格就可以㗎啦。咁啊好方便咯。每一次譬如我哋食碗粉，我哋想加啲葱花，咁又唔使去勞師動眾咁樣去切咯。咁呢個方法係最方便嘅，我沿用咗10幾20年㗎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除咗碎嘅葱花之外咧，我都會保留翻咧成條葱啊，或者成條芫茜啊咁樣嘅一部分咯。咁有時我哋譬如蒸魚要蘸葱絲嘅話咧，葱粒又唔啱用啊嘛，咁所以我就會保留原條嘅一部分啦。咁跟住咧另外仲有譬如我哋煮餸要用嘅胡蘿蔔啦，或者係洋葱啊嗰啲，有時一個未必用得晒，我哋用少少又用唔到咁多。咁所以我哋亦都準備一個咁嘅長盒，就擺得落葱嘅。跟住之後我哋處理好咗之後，你就擺喺雪櫃度。咁蔬菜格啫，好方便嘅。咁未來嘅成個禮拜咧，要煮餸都係好方便咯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嘅介紹啊！